搞錯，冇可能咁嘅，冇理由人哋做到我做唔到嘅，點可以咁易放棄？係啦，唔好俾自己心裏面嗰個恐懼去壓住自己進步唔到。我嗰日諗到嗰個動作，我就不斷試，不斷試，直到我開始有感覺或者做到。其實唔難嘅，只要你克服到自己心理嗰個恐懼，其實就咩都得㗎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思朗。我當初係13歲開始玩呢個運動啦。我原來唔止滑板同單車可以喺滑板場做花式嘅，滑板車係可以咁樣轉啊，可以好似 BMX 咁樣轉啊。後尾先知哦。原來滑板車係可以玩花式嘅，都唔係淨係代步嘅。最難係克服自己嗰個心理恐懼。試過玩一個動作啦，嗰陣時係練咗差唔多應該都2-3個月都未試到一下，即係可能一隻腳都未炒到上去。因為我平常嘅習慣就係我嗰日諗到嗰個動作，我就不斷試，不斷試，直到我開始有感覺或者做到，我先會完咗呢個 motion 嘅。後尾係有啲朋友開始好多朋友做到呢個動作。但我又做唔到，我又覺得搞錯，冇可能咁嘅，冇理由人哋做到我做唔到嘅，點可以咁易放棄？就後尾過多2個禮拜，就做到呢個動作，就嗰陣時係開心到將架車掉咗出圍欄咯。我覺得吸收到好多嗰啲靈感啊，進步咗咯。因為可能喺香港有好多場係冇想要嘅嘢可以練到，甚至乎可能唔敢試，就去到見到啲玩咗好耐嗰啲成年人，佢哋可以俾到靈感我，或者俾到嗰個方法我去點樣學習嗰個動作啊，話到俾我聽佢哋個經驗，去吸收佢哋啲經驗去做完成嗰啲動作，或者甚至乎更加大膽咯。唔使太過於擔心要整親嗰啲嘢先咯，唔好成日俾啲嘢壓住自己，係啦，唔好俾自己心裏面嗰個恐懼去壓住自己進步唔到。玩滑板、玩滑板車又好，單車又好，其實唔難嘅。只要你克服到自己心理嗰個恐懼，其實就咩都得㗎啦。俾自己個鼓勵係自信啲咯，唔好太細膽咯。好多嘢都即係一出去比賽就好細膽咁樣，係啦，就覺得太多人望住嗰個感覺唔好啊，會分心啊，會好緊張。係咯，想自己自信啲，唔好咁多顧慮咯。